時我記得係好唔開心咯，即係就係會問點解係我啊？一開始其實係打籃球多啲嘅，咁點解我咁中意踢波呢？就係因為其實踢波咧係難過打籃球好多咯，即係用腳係難過用手好多。即係其實你踢波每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你都係要下好多苦功你先做得好，同埋做得順，同埋喺比賽嘅時候一嘢就用到出嚟。其實係要練好多。我係最中意就係呢種要練好多次，然後到比賽嘅時候，可能就係為咗嗰一秒去做到，即係嗰個感覺好正啊！係嗰陣時其實係訓練波嘅時候整親嘅，我好記得。即係我唔係懶嘅球員啦，我喺傷之前我都係 keep 住有 training 啦，即係體能方面都有啦。咁其實嗰啲我做咁多嘢，其實就係諗住防止自己整親。咁嗰一刻係超級唔開心咯。真係喊住咁問出點解係我，但係問空氣嘅喎。咁嗰陣時我就好想知道究竟啲運動員係點樣克服佢哋嘅傷患咯。我睇翻江文偉以前咁多嘅訪問，因為佢其實個膝頭咧都係斷過2次，即係都做過2次手術㗎。佢喺訪問度就講自己嘅強項就係克服傷患咯。咁我覺得呢句點講咧，好 inspire 到我咯，同埋覺得好特別啊！即係佢好得意咁樣講，我嘅強項就係克服傷患。其實呢句又有啲慘，又有啲鼓勵咁，我幾中意呢句嘢咯。我記得我自己 IG 都有打出嚟，係啊。